先嗰個大女啊，呢度一女，呢度兩女，女咗嚟呢度嘅時候咧，咁我哋打拳嗰陣時咧，雖然係冇對手啊，但係我哋嘅意咧都要有個對手喺度。如果打過嚟，我哋一望咧，我上面係咪露咗空位啊？我哋要習慣性呢種危險感，唔好俾自己有任何嘅空位咯。一嚟到呢度之後咧，我哋一定要補翻呢個空位。補翻呢個空位啦，轉翻落地下，企翻實。但我呢隻手嚟咗呢度，呢度又有空位啦。咦，我哋有危險感，人哋實打過嚟㗎，係嘛？所以我一定要補翻呢個位咯。補翻呢個位咯。咁再起腳，再攝位，入翻佢哋個檔。咁咧就插落去。呢下補翻住啦，蛇口一打開條脷，伸上去啦。伸上去嘅時候咧，咁呢度又有空位啦我哋就睇翻住呢度啦，隨時準備插翻佢檔。過頭，落腳，開步，咁打翻出去啦。OK。上一次複習翻啦，嗰個白蛇封信好，收翻埋嚟呢度啦，後腳啦，一收腳啦，過頭啦，開南分啦轉。呢隻手喺呢度啦，好，開步啦，左腳重心移過嚟啦，打開兩隻手，移嚟右腳，下沉，預備，速勁，咁跟住咧，下面一步咧就行，你過嚟呢邊啦，向翻正前方啦，撇一撇腳。合咗呢度之後，開步，擠下沉，按，高四費啦。呢啲以前咧都練過嘅，就簡單啲。開，鬆翻落去，單邊一轉，收腳，開步。Semi get 咯。盪過嚟，盪翻過去，反手。打翻個單邊，逼蓋下沉，好啦，呢度就啱啱一組啦。咁由單邊咧就轉去雲手啦，喺澳界一路嗰度由單邊轉去雲手啦。咁未打雲手之前咧，我要講一講分解下雲手嗰個動作。咁我先講一個定步嘅單雲手。雲手兩隻手都，咁但係咧，你哋初練咧，都要明白單手雲，左手雲，右手雲，左右手一齊雲。譬如我打到個單邊，好啦單雲手叉住腰，可以獨立招練嘅，因為成個招都係獨立招嚟嘅撥過嚟，移重心。落去，呢個單雲手，好啦，左手，喺到呢度咧，我又要等你哋明白，呢個雲手有唔同嘅層次嘅，唔同嘅層次嘅。以單雲手嚟計，由平面嘅雲手，我哋嘅重心。而家我哋係講平面嘅圓嘅，我分三個幅講。隻手喺呢度畫呢個圓。呢個第一步曲先要學曉嘅。雖然係畫圓，但係咧重心都要移。隻手喺度畫個圓，隻眼唔好俾佢遮住隻眼，一係低過隻眼，一係高過隻眼，就唔好俾佢重咗遮住隻眼。呢個第一步曲。第二步曲咧，呢隻手嘅打完嘅同時咧，丹田一定當我啲肌肉左右步屈
都要上半部、下半部係同步嘅，會同步嘅，就係啦，睇唔睇到啊？你平時咧，你嘅練習嘅幅度好大。我就好似呢兩隻鑊放喺我個 pat pat 嗰度，我哋呢個叫做下弧，要走呢個下弧。下弧咧，用啲心機去走，落去嗱，重心呢隻腳下弧上嚟啦，變翻呢隻腳啦，上弧啦，嗱，轉過嚟，都係以下弧為主。我唔知幾點。呢個下弧為主。好啦，呢隻手啦，上嚟，上嚟就唔係趌高，唔好咁樣撐高隻腳上，都係只不過將條脊骨將個頭頂挺上邊就得㗎啦落去洗鑊，劈劈洗鑊上去，落去，差唔多由2個字都做埋。上去，落去，咁而家咧我哋手腳胯都 OK 啦，呢個係第二步嘅步驟。咁第三個步驟咧，仲要加深啲啦，唔單止落胯，唔單止上下相隨，我就要旋腰轉胯啦，旋腰轉胯啦。咁平面啦，咁落胯啦，走下弧啦，下弧、上弧，其實仲要旋腰。轉胯、旋腰其實我隻手冇喐嘅，如果你嘅咁樣打橫手冇用嘅，旋腰落胯上去，落去洗鑊抹鑊底，轉腰隻手永遠都係喺呢度嘅，好多喺度，咁樣係唔啱嘅咁樣唔啱嘅係，你以為我隻手喐，其實我隻手係冇喐嘅。旋腰睇住過嚟啦喎，上去旋腰咯喎，過去咯喎，呢隻手一樣啦，旋腰向住嗰度啦落去下弧，上去旋腰落胯，旋過嚟呢邊，上去旋過嚟呢邊落胯，咁呢叫做單手雲三部曲，咁如果咧你哋可以。因為喺室裏面咧夠地方打呢一組嘅動作咧，對嗰個功力嘅增強咧係好有作用，好有作用。好，停下條先。OK 打咗個定步雲手之後咧，好啦，我哋就要換步雲手啦。換步雲手咧就有並步嘅1、2、1，一樣旋腰轉胯1、2、1、2、1、2，呢個係並步嘅。咁一般咧就我哋要演示嘅時候咧，就都冇打定並步。咁但係如果自己覺得有需要，一級一級咁上咧，就練下並步先練並步，先練嗰個叉步雲手。好啦，而家我再打叉步雲手啦。通常叉步雲手啦。咁喺單邊轉雲手嘅時候咧，第一個定步，跟住咧就走叉步雲手。好單邊，佢一個定步啦旋腰轉胯，去你一落腳步啦去。有上有落有轉去咁我
我再誇張啲打俾你哋睇，因為我隱藏咗喺裏邊咧，因為隨住你哋大家練功嗰個功力比較深咧，就表露唔到出嚟嘅，但係裏邊嘅感覺就好重。咁但係冇咗外邊嘅動作咧，你哋唔知做乜嘅，變咗好多都係好冇用啊！我哋一定要做足呢啲嘢啊！我打俾你啦，落去啊，上嚟轉胯，落去上嚟啊，轉胯要做足呢啲動作，做足呢啲動作。但係呢種動作咧，雖然好多人係咁打，但係咧都係叫做老人功。為咗健康，多數出邊風險80%都係咁打。咁真真正正要練嘅咧，每一步都要好清楚，每一步都好清楚。但係你哋練可以好練，打嗰陣時都係打翻。咁點練咧？就由定步開始啦。走喺呢度，對落，落拍下回轉腰，落拍下回轉腰，係嘛？去睇住咯喎，呢隻腳一沉，收隻腳，去，好，收隻腳，去，就係咁樣打嘅。呢個先至正式嘅陳式卡表練啦，好似好簡單，但係做起上嚟咧就一齊做晒，一齊做晒。我再打多次俾你哋睇下。轉翻力度，隨時隨地，從心所欲去打過。